我哋一個相生相克嘅關係，木克土，土克水，水克火，火克金，金克翻木咁樣嘅。咁而我哋巽咧就係生啦，木生火，火生土，土生金，金生水，水生木。咁我哋咧其實北極零數裏面咧，其實都有相生相克嘅原理喺裏面嘅。咁譬如咧，今年原來尾數咧，我哋係一個叫延年啦，或者係一個叫做絕命星嘅話咧，就會有影響啦。頭先阿土佢就話朋友幾時走㗎？幾日前，因為佢個電話好多絕命啦，絕命就係金，所以今年咧係好大火，我哋叫做丙午之年啦。丙就係太陽之火，午咧就係中午嘅日頭，咁所以咧今年全年咧都係好熱嘅，叫做唔係天氣個熱啦，係成條柱都係屬火，所以點解克住嗰個如果太多金嘅話咧，嗰個人嘅身體會有影響，或者財運嗰方面都會有影響。